算啦，呢種咁嘅女人，我亦都唔想同佢廢話啦。啊，嚟夠唔夠數據都好啊，嗰把嘴太污糟邋遢，會污染我哋直播間。助理踢佢落去，唔想聽佢講。喂！哼，嗱。真係嘅，阿振國呢啲咁嘅老婆咧啊，你先收集好佢出咩鬼嘅呢啲證據。啱先佢喺我直播間呢度已經承認晒所有佢出咩鬼，同幾多個男人發生咗啲咩嘢，仲有佢點樣對待你阿媽嘅點樣攞你阿媽嘅銀紙嘅全部都有證有據嘅。等下我將錄音錄屏俾到你你再去搜集佢生活方面嘅呢啲證據。你翻嚟屋企一趟解決呢件事去，你同佢好好冷靜落嚟溝通明確咁樣提出自己嘅底線仲可以咧即係點講咧？資訊小律方面嘅通過嗰啲法務律嘅嗰啲途徑嚟維護你嘅父母嘅嗰啲權益係咪合法嘅權益但係咧，我想你絕對唔好話咧有啲暴力解決嘅問題嘅諗法，好唔好？佢唔值得你暴力。如果你萬一入咗去嘅話，你阿媽點樣點算？你細路仔點算？係咪唔值得？好，阿木晴我應承你，我會冷靜去溝通去解決呢個問題嘅，我絕對唔會用暴力嘅，你放心啦好，木晴真係俾你真係件事，我真係丟晒架我都，真係唔好意思啊！唔好講見笑呢啲咁嘅嘢我唔係話你想睇住你嗰啲嘅人嚟嘅，你唔知道目前咩人嚟嘅係咪先？我哋平時咧你話嘅見面嘅時候都係即係同學聚會嘅時候係咪？大家都係傾訴下有咩辛酸嘅苦咁嗰啲咁嘅，可唔可以幫助到對方，盡量幫助嘅人係咪先？依家今日呢件事，你唔好覺得話遇到我咧丟架唔丟架，萬一遇到其他人嘅話即係仲較丟架我同你講自己人，我唔會將呢啲嘢周圍傳嘅，你放心但係我直播間嘅家門咧，佢俾咗一個建議佢話建議你咧帶個小朋友咧去做個鑑咩定，睇下個小朋友係咪你嘅。如果確定係你嘅，你一定要攞撫養權，攞到。如果唔係個細路仔跟咗佢嘅話，會學壞，會變成點樣嘅三觀係咪嚟家門，你哋亦都應承我一定要保密保密，唔好將我同學嘅呢啲嘢傳出去應承嘅溝個一溝個一字話翻俾阿振國聽嚟直播間所有嘅家門一定要記住。一段好嘅婚姻係靠互相包容，一個安穩嘅家係靠孝心嚟維持嘅，係咪先？靠尊重嚟維持嘅，係咪先？靠善意嚟維持嘅，所以做事就要守得住法某律同埋道咩德嘅底線忠於自己嘅伴侶，善待長輩，係咪先先至可以能夠咧擁有長久安穩嘅生活，係咪？嗱，今日咧所有嘅呢啲道理聽到明白嘅家人們冇點關注，同我點個關注點個關注非常重要，證明你哋聽明白咗，係咪先？或者送一個人氣票亦都可以嗱咁樣，阿振國，你依家你可以落翻去同我助理對接好好咁解決自己嘅家庭問題唔好話有啲其他嘅壓力喺度畢竟咧即係我哋支持你嘅，你如果有需要到我幫助嘅話，我亦都會竭盡所能咁幫你好冇？我呢度有個小律團隊嗌做周律嘅，佢亦好有經驗處理呢方面嘅事情。如果你揾得到你哋當地更加好嘅小律，就揾佢哋；揾唔到嘅，我就嗌我周律幫你，好冇？好，阿木晴今日真係唔該晒你，仲有你直播間啲家人真係唔該晒你。咁我依家咧馬上趕翻屋企咧，先解決呢個問題先好，即係有咩唔得嘅話咧，我再聯繫你。好，唔該晒你。冷靜解決好。唉，你家門即係呢件事咧發生喺自己身上，真係確實係好心痛嘅即係我初我都以為係咁啱嘅巧合，我唔知道真係我個同學阿振國，佢係當初咧屋企係環境係比較差嘅，後嚟我亦都係聽人講佢冇讀完初心咧，就係出嚟輟學嘅，因為父母咧身體唔好，所以佢咧就去出邊跟佢阿表哥咧做生意咁樣首先跟佢表哥做生意，後嚟咧係自己做生意嘅所以就先至有今日咁嘅成就嘅，好唔容易。即係一直捱苦捱過嚟嘅，我唔知點解佢個老婆阿黃丹要咁樣嚟對待一個即係咁老實嘅人。大家都聽得出阿振國係個非常好嘅男人嚟嘅，係咪先？嗱，依家我哋此時此刻接聽下一位家人啦我哋用歡迎下一位家人啱先好多家人唔係話嗌我幫下一位嘅幫下一位依家接入嚟。喂，你好。喂，有咩可以幫到你
哎呀，冇情，哎呀，總算連到我啦！我依家咧就遇到一個唔講理嘅人啦，我嚟到佢呢度，我敲門，點敲佢都唔開，肯定知道佢冇道理啊，所以唔敢見我啊！咩回事啊？你講俾我知咩事先？好，冇情，你真係要幫下我啊！你哋知啊？係啊，我真係啊，我就嚟俾佢激死噶啦！佢真係一啲道理都唔講嘅。我嚟呢個療養院嘛，好幾次啦，佢都唔嚟見我，又唔俾個說法我。你先咧介紹一下自己，再同我講下具體係點樣嘅一回事啊！我要知道成件事嘅來龍去脈，我先可以幫到你嘅，好冇？好嘅，唔好意思啊，我咧就叫做趙月平，我今年咧都45歲噶啦。我屋企條件咧都唔錯下噶，不過咧就係啲身體啊一直唔好啊，即係你唔好話睇我45歲啦，咁我嗰啲啦3個高都有噶，而且啊依家瞓覺又瞓唔好，記憶力一跟住又差啦，有時候啊真係噶，呢邊做咗嗰邊又唔記得自己做咗乜事啦，尤其啊對眼啊睇嘢都唔清啦，腳又冇力喎，入鼻又閉咗，腸胃又唔好。其實咧我知道嘅。我即係呢啲咧，即係到咗一定嘅年齡啦，就嗰啲體質咧就容易差咁樣。我有去入院嗰度噶，但係睇都睇唔好啊。我就聽我朋友講啊嘛，佢就話呢一間啊療養院唔錯噶，好多嗰啲啊年紀啊比我大好多嘅，都喺呢度調理好啦，而且咧仲唔使食片啊，就係嚟佢呢度咧食幾餐飯。我一聽啊，咁好好啊，係咪啊？而且咁多人啊都去食咗，都話有用噶，我就嚟咗咯。我嚟咗之後，佢就話叫我辦咗張月卡。阿木晴啊，講真啦吓，呢度咧真係幾好下噶。我食咗幾日，我確實好咗啊。我去查咧，我嗰啲啦各項指標啊都正常啊。喂，你所講嘅係真嘢定假嘢啊？咁神奇啊？真定假？你唔好鳩我喎啊！你交門啊，大家嚟聽下，到底係咩嘢咁神奇？你同我繼續講。好，你聽我講完，真噶。我啱啱開始嚟嗰陣時，我一睇，嚟呢度調理嘅人啊，都係嗰啲啊有實力嘅、條件好嘅人，而且我有問過佢哋噶，佢哋都話有效果噶。療養院嗰個黃院長佢就講，一餐飯咧就4000，佢話如果你包月嘅話就10萬，包你嘅身體健康。咁我後來咧，我就一計呢筆數，我覺得都係包月啦，係嘛，辦個月卡優惠啲，我就交咗10萬啦。佢咧都俾咗我一張月卡，我日日咧就嚟呢度食飯，冇乜嘢，即係冇乜嘢嗰啲山珍海味嗰啲乜嘢冇嘅，都係嗰啲蔬菜啊同埋啲湯類。不過咧，你話咯，一個月就10萬，一餐飯就4000，呢啲價格啊都幾高下噶喎。不過講真咯，你話高係高，但係確實係有用。前日啊嘛，我啱好我就食咗1個星期，我就去家豪嗰度體檢啦。我一體檢之後啊，我各樣啊嗰啲指標啊都正常啦，我就覺得值得啦，係咪啊？就係使啲銀紙啦，係咪值得？如果即係換作啊，住喺家豪嗰度，呢幾個10萬啊，都唔一定啊可以全部都達標。講真啦吓，我本來咧好多謝呢個療養院嘅，但係冇情，我先食咗1個星期啊，我以後又唔使嚟咯。係咪應該啊退翻一部分俾我先？但係咧，我點同嗰個黃院長去講，佢就係唔退。咁你都知道啦，啊，即係10皮使咗去家豪嘅話，都唔一定話可以好嘅啊。你只要可以好嘅話，咁就得啦。我覺得啊，你可以咧再去繼續食噶嘛。哎呀，木晴，我本來都係咁樣諗嘅，我都唔係嗰啲唔講理嘅人。好，你唔俾我退得啦嘛，係咪？但係我依家已經好翻啦，我就唔使去食。我就諗住，我有個阿四姨啊，佢嘅年齡都好大啊，成70歲嘅人啦，身體又唔係好好啊，都係，反正呢啲老人家啦，乜嘢都幾乎有晒噶啦，係嘛？我就諗住剩低20幾日嗰啲飯啊，就俾我個四姨去食。所以咧，我琴日啊，我就將嗰個月卡俾咗我四姨。但係你知唔知啊？冇情，我四姨咧就係佢去佢嗰度食飯啊，就俾佢哋發現咗，佢哋發現咗之後就唔俾我四姨食飯啊。係都話叫我四姨啊，重新啊辦一張月卡，咁樣仲唔單止啊，佢哋仲揼咗我四姨啊，我就覺得佢哋啊真係太唔講理啦，有乜嘢唔可以好好地講？喂，咁呢方面就係佢哋唔啱喎嚇，佢哋唔啱啊！個月卡咧，你淨係用咗話1個星期或7日嘅話，咁唔退算啦啊！亦唔可以話揼你嘅細姨怕嚇，哪怕佢唔俾你細姨去食，亦都唔可以揼佢，係咪先？係咯，我都係咁樣諗嘅。
仲有阿木晴，我細姨屋企咧比較困難嘅，咁用我個月卡唔得咪就唔得咯，點解要對我細姨喐手啊？我細姨都成70幾歲嘅人啦，你話咯，俾佢哋咁樣揼幾下，又住咗家號啦，所以咧我就嚟揾佢哋，要揾個説法，但係咧佢哋就一直避住，就係唔見我。你唔好急先。咁既然你嚟求助到我嘅話，我一定話幫你即係睇下點處理呢件事嘅，好唔好？好，唔該晒你。我依家就喺佢呢度噶，我再試下睇下佢哋有冇人開門俾我吓。喂，開門啊！我知道你哋入邊有人嘅，你開門啊！喂，開門啊！做乜又係你啊？你想點啊？喂，你煩唔煩㗎？過嚟敲門，日日喺度敲，真係我想點？你終於肯出嚟啦咩嚇？我依家唔係話想點，我就想你將我嗰個月卡剩低嗰啲銀紙退咗俾我啊！退，你大頭菜食得多啊？你未瞓醒啊？同我躝啊！有咁遠躝咁遠啊！如果再喺度搞震嘅話，我唔單止唔同你退啊，以後你都咪醒紙嚟呢度食飯啊！你老味啊！我好心同你辦月卡啊！我乜嘢都話晒俾你知啊！嗱，你而家同我講一句到尾，你身體好咗未？其他唔使講，就問你一句，你身體好咗未？答我。係啊，我係好咗，呢個我承認啊，我各樣指標咧都達標啦。但係問題我先食咗1個星期嘅飯啊，我交咗10萬啊，咁你呢個月卡都太貴啦啩？依家你同我講太貴啊？食嗰時你唔講貴？我同你講啊，你咪喺度再喺度嘈啊，喺度搞震啊！辦月卡係你好咗噶，當時講得清楚、明白噶，係你自己自願噶。你而家好咗已經好唔錯噶啦，你仲想點啊？如果你自己問心嗰句啊，如果你住家豪使個10個可以好翻咩？你而家好翻啊，仲喺度搞震。我依家唔係嚟搞震啦，我係你剩低我啲銀紙可以唔退俾我啊？我就係叫我細姨嚟嚟食幾日飯嘛，唔通唔得咩嚇？咁好，你哋唔俾佢食就算啦，點解要揼佢啊？點解要揼佢？你自己唔知咩嚇？叫你細姨嚟，如果個好似你咁樣食好咗叫其他人嚟我哋仲使開嘅咩？開卡嗰時講到明㗎，一人一卡，你係咪撞聾啊？而家你先同我講埋呢咁廢話，同我躝啊，有咁遠啊！如果你唔走嘅話我連你都揼埋啊，腳都好跛你啊，手都再敲你下。喂，你係咪應該要講下道理？你咁我嘅仲依家，我細姨幾十歲嘅人成70歲嘅人你哋都揼得落手嘅嚇？你哋唔怕有啲咩報咩應嘅咩嚇？報應都報你啦，食好咗喺度嘰嘰閪趌趌，同我躝馬上同我躝絲趌路啊！如果再夠膽再喺度敲門漚跛你個手唔單止腳都漚跛埋啊！到時唔好怪我出去，喂，你唔好走喂，阿月平唔好嗌啦，月平唔好嗌，月平唔好嗌啦。嗱，阿慕晴，你啱先都聽到啦，你話咯，佢咁行得噶，佢真係一啲道理都唔講噶。太串啦，太鳩屎啦！嚟家門呢啲咁嘅人，明係點講咧？明係想蝦人係咪先？蝦老實人嚇，你再咁樣落去嘅話，你容易蝕底嘅啊！呢個啱先嗰個人係乜水？阿慕晴，啱先嗰個人咧，佢就係黃院長嚟嘅，即係話無論點樣都好，你乜事都好都要講道理啊嘛，係咪？係我辦個月卡，我俾咗10萬，但係我就食咗7日嘅飯啊嘛，我好咗，講真啦，我都好多謝佢哋嘅，唔俾我退都冇所謂。咁剩低嗰啲啦，我叫我細姨嚟食幾日飯啫，我覺得都唔過分啦，係咪啊？使唔使喺度對我細姨喐埋手啊？你話咯，佢都咁大年紀嘅人啦，邊度頂得順佢哋咁樣揼啊？而且咧，依家又住喺家豪嗰度醫藥費都要使好多噶。哇，真係嘅，呢啲咁嘅人簡直唔講道理。你家門下，我哋平時去辦張卡做美容嘅話咧，都唔係話要一卡一人用啦嚇。有閨蜜一齊帶埋去嘅話，可以同樣插埋同一張卡，按次數啫嘛，係咪先？有咩嘅啫啊？你家門佢咁樣就唔啱啦，係咪先啊？太過唔講道理係咪先？嗱，首先阿月平，你唔好急先，你將嗰個黃院長個電話俾我俾我去幫你揾佢。好，我依家就發俾你嚇。
好，又麻煩你。好，你發過嚟我後台呢度。仲有好你等我消息啊！你先睇下啊，翻屋企啊定係點啊？我去打個電話俾佢，好冇？好，真係唔該晒你，莫晴。咁我去附近嗰度坐住，我等你消息嚇。你去附近坐住，你唔翻屋企先啊？咁你一定要注意安全喎。你揾個地方，要注意安全嘅地方。你喺附近亦都可以啊，但係你唔好再靠近嗰度先啊，好冇？等我消息好冇？好，我知道。好，我等你。好，我收到啦，我收到啦。你等住先。你家門下呢度嘅收費實在太高，一餐飯4000蚊，食咩啊？係咪先啊？一個月喎10皮喎嚇，仲隨便喐手嚇。呢啲我唔可以唔理嘅，家門啊！對於呢啲咁嘅不平事，我係必須要鏟嘅嚇。嚟助理，馬上打電話俾嗰個黃院長，唔使咧嗌佢嚟直播間嚇，直頭咧打通咗勾嗰條線嚟，我嚟同佢講嚇。嚟家門嚇，此時此刻今日呢個又係煙叉子，大家都聽得到嘅。啱先嗰個月平講嘅呢個黃院長，佢絕對唔係一個善人，係咪先？所以我哋今日要打醒12分精神嚟對待呢個咁嘅人，我哋一定咧要點講咧，攞出我哋嘅實力嚟，好冇？你家門，大家冇點關注嘅，同我點個關注。如果點咗關注嘅話，有條件送個粉絲燈牌就 OK 啦嚇。粉絲燈牌人氣票幫我分享直播間出去，撳定屏幕2秒出現推薦直播，將我直播間推薦出去，好冇？等更多嘅人嚟到我直播間，幫忙一齊解決事情，好冇？嚟幫我分享直播間，家門唔該同我公屏飄一飄，好冇？我哋唔好俾我哋嘅公屏停低喺度。如果停低喺度，豆爸爸識別到我直播間冇人喐嘅話，恐怕會以為係一個咧即係點講咧，唔值得推流嘅直播間到時咧以為我哋係機器粉嘅話，點算啊？係咪先？所以我哋嘅公屏一定要有人講嘢溝個一字，哪怕溝個一字咧，都係一種互動，係咪？等豆爸爸知道我哋係一個即係點講咧？係真人真粉嘅直播間，好唔好？連入嚟，打通未？未打通啊？諗，打多幾次，打多幾次，你家門打通啊？連入嚟。喂，你好。喂，請問係咪黃院長啊？係啊，係我啊，你係邊個啊？打電話過嚟做乜嘢啊？咩事啊？係咁嘅，我係通過朋友咧介紹打聽到嘅即係我最近身體咧有好多唔對路嘅地方我想嚟你哋呢度咧調理一下。聽講咧辦嗰啲咩月卡比較抵係咪先10皮辦嘅係咪？你哋呢度仲有冇位收唔收人調理啊？咪住，你話係朋友介紹過嚟㗎係咪啊？係我身體唔好想嚟我哋呢度調理係但係依家咁樣，我怕佢同我唔知係咪吹水嘅，係咪真係可以調理好？嗱，你同我頂，同我放心。既然朋友介紹得嚟嘅話，我唔會等你咧白白咁樣使銀紙㗎。嗱，我哋呢度條件好好㗎。嗱，我同你可能你朋友咧同你講得唔係幾清楚。嗱，我再同你講多一次，我哋呢度咧一餐飯係4000蚊嘅，但係咧辦月卡會平啲嘅喎。辦月卡咧就10萬蚊，咁月卡咧就比較合適啲嘅，因為月卡咧就可以你即係正常嚟講就喺呢度一個月咁樣食噶嘛，就可以保證你係調理正常嘅。係啊，調理咁正常嘅。咁而家你都知啦，住家豪食呢個食嗰個咁多副作用係咪啊？嚟到我哋呢度唔同嗱，我哋嘅調理好簡單嘅啫。就係每日粥排骨湯同埋啲雞湯同埋嗰啲青菜湯仲有其他全部都係好綠色食物嚟㗎。最多咧一個月㗎咋，我咁包保，我可以拍行心口㗎，一個月你個指標就可以恢復正常㗎啦，信我。喂，就憑你啱先咧，黃院長你念嘅嗰啲食材咧，亦都唔使咁多銀紙吧喂，我仲以為4000蚊銀嘅一餐飯，仲有咧一個月成10皮，可以食到鮑參翅肚嗰啲咩海咩參嗰啲咁嘅靚嘢嘅添。所以咪話你哋膚淺咯，亦都唔係話膚淺嘅，話你哋咧，即係點講咧？唔係我哋內行人，你哋係唔明㗎。嗱，你既然都問到我，喂，咁都冇可能收費咁高吧？太高啦！你真係綠色食物喎。嗱，我老實同你講啦，我知你哋有顧慮嘅。嗱，你肯定會咁樣問㗎啦。我哋屋企食4000蚊食得好好啦，一個月夠食咯。係咯，你哋一個月覺得係咁樣講，咁樣諗㗎，其實唔同㗎。你喺佢食嗰啲肯定唔得啦。如果係得嘅話，使鬼咁多人嚟我哋呢度咩？嗱，我同你講啦，我哋呢度咧係用嘅，嗱，你聽住咯，係拉長石煲同埋拉長石碗，有冇聽過啊？
未聽過係咪啊？嗱，我同你講翻啦，我其他人我唔講㗎，見係你朋友介紹嚟，我先講我哋呢度係爆晒棚㗎。嗱，佢咧，我哋呢啲煲啊同埋碗咧，佢可以拉長石喎，可以釋放59種天然嗰啲礦物質㗎，係59種喎，同埋8種嘅人體需要啲核心微量元素㗎。嗱，好容易咧就俾身體吸收嘅，營養咧直接啊達到細胞嘅根源㗎。可以調理三高噶，嗰啲小咩糖咩人嗰啲啦，同埋手啊腳啊麻木嗰啲，同埋嗰啲管道堵堵塞塞嗰啲都可以嘅，幾乎啊即刻馬上見效噶。所以嗱，我講呢啲你應該明啦。所以你喺出邊啊使幾十皮啊，都未必有咁嘅效果啊。嗱，我啊費事講咁多噶啦，你朋友介紹嚟嘅，我就嗲多兩句啫。你有時間就過嚟啦，其他我唔講啦，反正身體係自己嘅。哦，哎呀，我終於明白啦，原來係你哋嘅嗰個煲同埋嗰個碗啊，就可以令人健同埋康。咁但係你哋呢度嘅嗰個趙月平阿姨，佢咪辦咗月卡嘅啊？佢只不過係你到呢度食咗1個星期啫喎啊！你點解唔將剩低嘅銀紙退翻俾人哋啊？人哋如果唔食嘅話，你應該要退銀紙吧？仲有佢話要佢唔食嘅話，你唔退亦都可以。佢俾佢阿姨仔嚟食，但係點解俾佢阿姨仔嚟食都唔得咧？你仲要揼人哋阿姨仔咧？咪住，我越聽越唔對路嘅。你知咁多嘢，你乜水啊？哦，你剛先講到趙月平係咪佢啊？佢揾你嚟噶，做嫁娘定係點樣啊？嗱，你講得冇錯吓，佢係我直播間嘅人。我係抖音直播平台嘅主播嚟嘅，我嗌咗目情，佢咧辦咗月卡冇用完想嗌佢阿姨仔嚟用但係你唔肯退俾佢又唔俾佢阿姨仔用，你仲打人哋個阿姨仔，佢阿姨仔70幾咯喎，你係咪要解釋下點解要打人啊？我點解要打人啊？我打得佢少啦，佢喺我呢度辦月卡食飯啊，你可以問佢噶。係咪測量之後身體各項指標都達標咗啊？喂，佢達標喎，講到明嘅喎，咁我點可以退錢啊？喂，如果個個都係咁樣嘅話，我哋就使撈嘅而且我哋呢度講到明噶，白紙黑字寫到明噶，一人一卡制啊。如果佢換人嚟我哋療養院嘅話，咁你重新辦卡啦。佢趙月平食咗7日好咗啊。佢可以繼續嚟食噶，冇所謂噶。佢食到嗰1個月佢咪走咯。但係唔可以換人過嚟噶，佢依一粒聲唔需要過嚟食飯啊，咪揼得少咯。如果佢再嚟食佢腳我都摳跛埋佢啊！你叫咩名話？你剛先講緊咩話？冇聽清楚啊！開直播噶嘛？我叫目情你記住我嘅名下。嗱，我今日咧，我同你講，你幾惡都好，呢件事我管定啦你揼人你就係唔啱下。目前嚟講，佢阿姨仔係喺嘉豪嗰度嘅即係依家係非常之嚴重嗰隻你就要賠咩償賠償都唔單止你仲要入去都唔頂你冇嘢啊嘛？你大頭菜今日未食定係點樣咁大口氣嘅，食得算多多管閒事。如果你喺度你咁多嘅話，我連你都揼埋喺度嘰嘰格格。哎呀，你咁猖狂喂，我就係要管到底有本事你試下。你同邊個喺度嘈得冚冚聲你咁大聲入嚟都唔好噶。入嚟，我而家把幾火嗰個趙月平揾咗咩個爛鬼主播仔叫目情噶，喺度多管閒事。我等陣去揼鑊佢噶啦。唔係黃院長你咪咁樣講話啦咩可能直播間埋好多人咁對我哋影響就唔好噶啦。你咁樣咁個語氣哎呀，好多人係我下冇諗到可能啲直播間好多人咁而家點算可以點算咧？實話實講咪得咯。總之你同咩人講話咁首先之前咧，你都要喐下個腦先啦，好唔好？咁我鬼知咩？佢喺度嘰嘰格格咁，我咪大聲咗咯。哎呀，我明噶啦，我自己衝動得滯。哎呀，係我衝動得滯咁如果大聲可以解決問題嘅話咧，咁攞369都冇用噶啦，係咪？你同人哋好好講話，實話實講就得噶啦，好唔好？好。黃院長佢係邊個邊個關你咩事你個主播仔嚟噶咋，唔應該打定咁多嘅咧，你就唔好理呢件事，唔係你應該問嘅。你咪自己搞到時一身蟻
阿黃院長，前話未講完，後話你又咁啦，咁樣講話，你俾手機我同佢講啦。忍唔到嘛，個大聲兇我啊！我從細到大都俾人兇過㗎。得，俾你啦，你同我講事啊，嗱，俾你。俾手機我。你有事你就去做先啦，我同佢傾，嗱，俾你電話俾你，係我出去先啦。喂，你好我有啲事想問下你得唔得咧？你好啊，係啊，我叫成彪啊，我啱聽黃院長介紹過你，你係趙月平揾過嚟嗰啲主播係嘛？你有咩事可以直接問我嘅，係啊。我方便嘅，你放心啦。好方便就得。我最怕咧就有人唔方便吓，係咪先啊？哎呀，阿成生，即係你哋呢個療養院收費咁貴，係咪先？而且仲喐唔喐咧，就即係揼咗人哋阿趙月平嘅阿姨仔吓。唔知道你可唔可以話幫手作個主解決下呢件事咧？首先你好似我聽佢叫你做目情係嘛？係啊，我冇聽錯。黃院長佢本身嘅脾氣就唔好，所以佢講話係比較難聽少少嘅，即係你見諒少少，即係唔好即係擺喺個心度。呢件事肯定要解決嘅。其實我知道黃院長做呢啲事太過分，佢唔應該係對一個老人家喐手佢。咁你睇下可以點解決咧？其實出咗呢件事之後咧，即係我同我大佬我哥我打咗電話，而家我哥馬上翻緊嚟噶啦。我一定會叫我哥解決好呢件事情。我其實過嚟我都係故意即係我特意過嚟想勸下黃院長嘅，唔好再收費收得咁高啦，都唔好再蝦埋啲老年人啦。佢哋其實都唔容易嘅，加上我個人比較正直，我唔允許佢哋再同啲老人喐手喐腳，我哋後生人嚟噶嘛。喂，點解要揾你阿哥啫？你話唔到事啊？即係因為呢個療養院咧，就其實係我哥承包嘅。咁我哥咧係從國外學習科技翻嚟啲博士嚟嘅。目前咧佢喺中科院係做研發嘅拉長石煲同埋拉長石碗佢可以釋放59種天然礦物質㗎，同8種人體必須嘅核心微量元素。最巴閉嘅就係新元素含量爆標細胞仲可以從根源上修復嘅，所以各項指標都冇咩問題嘅。佢做一個恢復提供自己身體嘅免疫力，恢復全身嘅機能，延緩衰老不過呢個原材料就好稀缺，所以每個月只能最多生產10幾個。所以咧，我哥咧就攞咗幾個呢個拉長石煲同埋碗擺喺療養院度，俾有需要嘅人調養咯。你呢度只要每日食2餐飯，就可以將佢身體調養好。但係辦月卡確實就係因為太貴啦。其實呢件事咧，我同我哥係溝通過嘅，但係我哥佢唔聽因為其實我都有啲理解嘅，佢確實研發出嚟呢啲嘢係唔簡單嘅，可以幫人哋調理好。其實收10萬都唔算多。趙月平咧想退月卡，然後咧就等個姨仔過嚟繼續接住食飯咧，我哥就叫黃院長將趙月平阿姨仔又打咗又住咗院，所以咧我心咧都唔舒服，所以我咪過到嚟想話勸下佢咯。咁證明你咧，你都係好人嘅，但係咧依家仲唔知係咪真係好人定假好人吓？希望你真係真好人啦。咁我想問下你點解唔早啲勸你阿哥咧？你唔可以話俾佢同嗰個黃院長咁樣嚟對待老人家噶吧？其實真係家家有本難念嘅經，一言難盡我哥佢出國咁多年嚟，確實係好本事，係學到咗好多醫學技術，翻咗嚟又俾中科院請走咗。佢一走就將我同阿爸阿媽唔記得咗噶啦。佢唔單止唔孝順添而且對我自己老豆老母都拳打腳踢噶。只要我老豆老母有一句講得唔啱聽嘅，對佢唔順心嗰啲話，佢鬧人鬧得好犀利噶，冇人理得到佢噶。哇！冇諗到你阿哥咧文化程度咁高嘅一個人，你阿哥係呢種人你即係你，既然你都管唔到佢，咁你可以勸到佢要賠償銀紙俾阿趙月平嘅阿姨仔咩？不過你放心啦，呢啲嘢你唔好擔心。我既然我嚟得到呢個療養院啦，我就已經係我落定心水，我會徹底嚟呢件事。如果我哥唔降低收費，如果唔將趙月平佢姨仔件事處理好，唔賠償嘅話咧，
我就會從廚房度攞走佢個拉長食煲啊，因為呢個拉長食煲嘅價值就5、6位數噶啦。我就算點樣都足夠補償趙月平佢姨仔嘅，你放心啦，你就放心啦嚇。嗱咁樣啦嚇，我就無論點都好，你既然承擔要承諾話要辦呢件事嘅話，我就交俾你啦嚇，亦都多謝你嚇，代老人家多謝你嚇。但係咧，你一定要辦得好好睇睇喎，因為咧一個老人家咧真係嘅入咗家號度又點講咧，冇個講法嘅話，好可憐，你知唔知啊？又變到好似無法無天咁啊嚇，一定要俾佢一個交代，係咪？你講得啱啊！果然係做主播，我聽你講話，我知道你係非常正能量、有大愛嗰啲人嚟嘅。呢個世界上唔可能係冇公義噶嘛。我係唔同你講咁多啦。我想去睇下我哥嚟咗未？一陣佢嚟咗嘅話咧，我就叫佢馬上去處理咗呢件事先，好唔好？嚇？咁樣啊？喂，咁你可唔可以將你嘅嗰個號碼發俾我咧？等你阿哥嚟咗之後咧，你嗌佢咧打個電話嚟俾我，好唔好？好，冇問題。咁啊，我將我個手機號我都發俾你。等我哥嚟咗啦，我就叫佢同你打個電話，好唔好？你好，唔該晒，多謝嚇。唔使，好，係咁先好，係咁先，麻煩你啊。好，拜拜，走咗啦嘛。嚟家人們，阿成彪咧啱先佢講嘅嘢只能信一半嚇。等佢阿哥嚟咗嘅咧，就一切都清楚啦，係咪先無論話點都好，佢哋咧都要俾阿趙月平一個交代嚇。我講翻俾阿月平聽先嚟助理嗱拉阿月平上嚟，你家人們此時此刻大家正能量溝一波好冇？正能量溝一波，保護好我哋直播間。讚嘅話，我哋今日咧仲撐2萬嘅讚，撐2萬嘅讚，嚟家人們同我衝上去撐2萬嘅讚就夠啦2萬嚟同我衝每個人衝3到500下衝3到500下冇點關注嘅點個關注俾我點咗關注嘅話留翻喺我直播間我哋直播間無論人多好人少好，我哋都要齊心協力做好每一件事呢啲就先至係我哋嘅初心，係咪先？唔該晒，多謝晒大家連入嚟，領進嚟，連到啦係咪？好，喂阿月平係咁，你依家咁，你將嗰個療養院嗰個位置咧發過嚟俾我我睇下，等陣咧派人過去查下睇下佢哋咧係唔係亂收費，仲有係咪唔止淨係蝦咗你阿姨仔有冇蝦其他人，好冇？好，我依家即刻將個位置發俾你嚇。好，你發過嚟。多謝你啊。好，唔使咁客氣依家發過嚟啦，係咪？好，嚟阿助理，你去處理下，派人哋去查下嚟，我同你講下，依家咧有個嗌做成彪嘅人佢已經承諾咗佢即係點講咧，佢會幫我哋，而且佢承認咗係佢哋嘅錯佢咧即係點講咧會諗個辦法幫你哋要補償咁所以你放心我睇佢應該咧個聽落去佢講嘢咧都幾啱聽下嘅，個人咧亦都係比較講道理嘅，好冇？好，真係唔該晒你啊，木晴。不過咧，我就驚有啲人始終都唔俾我哋退阿木晴。咁我當時辦嗰張卡嗰陣時，我就係因為見到有人食咗20幾日嘅飯，啲身體又好咗，有啲人食咗10幾日都好返，但係我咧，我就食咗1個星期啫，我食咗1個星期我就調理好啦。所以我就覺得既然咧我已經各項指標咧已經恢復翻正常啦，而卡唔俾我退，我冇所謂嘅，真係冇所謂噶。我就係叫我個阿洗姨去食幾日飯啫嘛，係咪？結果依家我個洗姨就俾佢哋揼到瞓喺家號嗰度阿冇情。所以咧我驚佢哋會唔會係呃你噶？佢哋即係話補償，應該好大機會唔咩噶喎。而且咧佢哋我同你講下。佢哋就成個土匪咁樣噶，同佢哋講話乜嘢真係要小心噶。唔理點樣都好佢哋咧喐手佢就係唔啱硬有道理。依家呢個社會係發咩自治區嚟嘅，唔係話佢就可以隨便喐手揼人哪怕佢幾有後台都唔得你依家先點講咧先冷靜落嚟先我先諗個辦法點幫你先，好冇唔係咧，目前我真係好驚佢哋又對你點樣你知唔知佢哋真係好唔講理噶，而且佢哋手底嗰啲啦，好多人噶，個個都係嗰啲惡死能登嘅人嚟噶，所以咧我真係有啲懷疑佢哋會唔會即係佢哋邊度肯補償翻俾我而且我又擔心佢哋對你點樣
你就放心下，我唔係話咁容易佢哋喐就喐得到嘅，唔好話佢依家佢唔知我喺邊，但係佢知道係我喺邊嘅話，我亦都係我身邊亦都係有人，我自己亦都係有翻咁兩三道散手嘅嚇，我係嗰個跆拳道黑帶嚟嘅，我自己足以可以保護我自己啊。你放心，呢啲佢埋唔到我身嘅啊，安全方面咧，你唔使擔心我嚇啊。即係點講咧？啱先嗰個成標講啦啊，實在唔得嘅話，佢就俾一個佢哋嘅嗰度嘅嗰個咩拉長石煲你啊，你覺得點啊？真係㗎，佢真係咁樣講啊，真係肯俾個包我啊！啊，咁好啊！我同你講啊，慕情，即係話同樣嘅一模一樣嘅嗰啲菜乜嘢啊，啲食材乜嘢啊，我哋喺屋企啊就煮嘅話，煮翻嚟嘅話就唔可以將啲身體調理好㗎。只要嚟到佢呢間療養院啊，食佢哋嗰個煲出嚟嗰啲嘢啊，先係可以調理好身體。哦，其實講真，我哋之前有幾個人啊，都會揾嗰個黃院長㗎，就想買佢嗰個煲，但係咧唔理我哋出幾多銀紙俾佢啊，佢都唔肯啊，佢話唔賣㗎，所以冇辦法啊，我哋先嚟佢哋呢度辦啲月卡㗎。嗱咁樣嘅話，我心入邊就有數啦嚇啊！佢哋即係唔俾你姨仔補償嘅話啊，我就要佢哋咧俾你一個嗰啲煲啦，好唔好？好，唔係，慕情，我唔同你講住先啊，嗰個黃院長啊，黃院長佢行咗過嚟啦。你唔好吸先，你唔好吸電話，你開免提。係，我企喺度，剛先有個主播仔打電話俾我啊，係咪你搵過嚟㗎？企喺度啊！係啊，就係我搵嚟嘅，咁又點啊嚇？你哋咁唔講道理啊！我咪就搵個主播嚟幫手咯。幾把炮喎，膽生毛啊吓！你冇睇下我上面嗰個係邊個啊？我成家喺當地出晒名噶，你啊養得起咩？你哋兩個過嚟，將佢帶走，做咩？做乜嘢？喂，好嘛，跟住佢唔追。喂，家門麻煩啦啊！你助理嗱打電話俾嗰個黃院長啊，唔知咩回事嚇打電話俾佢嚟家門啊！阿月平嗰度恐怕出咗問題啦嚇嗱，點解話啱先我聽到佢好似係咪俾人哋捉咗啊？嚟家門嚇，你哋啱先聽到係咪咁啊？突然就冇聲咯喎嚇，打過去啊，冇人接啊！冇人接喎嚇，你馬上嗌你啱先話未話派人過去嘅，你嗱嗌佢哋加速快啲過去嚇，唔可以俾阿月平出事嘅嚇，唔可以俾月平出事嘅，你家門嚇，我依家俾嗰個阿成標打個電話睇下點先，俾阿成標打電話睇下咩情況嚇，希望佢可以幫到我哋係咪先你啱先好明顯佢係講話企喺我哋呢邊嘅嚇，你家門依家我哋打過去俾成標。助理，嚟家門保護好直播間嚇，冇點關注嘅點翻個關注，冇送燈牌嘅送個燈牌，仲有冇分享直播間嘅一定要幫我分享個直播間撳定屏幕內咪要出現推薦直播，將個直播間推薦出去，等更多嘅人嚟到我直播間，好唔好？知道我哋係做緊正能量嘅事嘅，好唔好打通啦係咪？連入嚟。喂，阿成標啊！目前係咁嘅，我有急事揾你啊！啱先咧，我同阿趙月平咧通緊電話嘅時候，突然咧嗰個阿黃院長嚟咗喎，佢將阿趙月平帶走咗喎，佢擒咗佢喎嚇你睇下係唔係喺你哋療養院入邊擒入去你哋療養院入邊佢係咪帶走咗佢入去唔好話俾佢真係傷害到阿趙月平如果出事嘅話，你哋嗰度逃唔甩㗎，我同你講喂，咩話？喂，點會出現呢啲事㗎？黃院長啱啱出咗去嘅喎，我而家自己喺療養院呢度啊。喂，如果佢帶走咗趙月平翻嚟嘅話咧，我一定會保護好佢嘅。你放心啦，冇事嘅，你放心。我同你明講都唔怕啦嚇，嗰黃院長佢做嘅呢啲事太過分啦嚇！如果佢再咁樣落去嘅話，就唔單止係賠償咁簡單噶啦，我唔會放過佢噶。我知道阿目前講句難聽啲，黃院長冇咁大嘅膽佢唔夠膽做呢啲事我估一定係我哥，一定係佢安排黃院長咁樣做嘅。睇嚟我哥為咗利益真係不擇手段根本唔將呢啲老人當一回事
如果有人夠膽喺療養院度搞事嘅話咧，我哥啊真係有可能分分鐘會對佢哋落毒手嘅。嗱會處理㗎啦，你放心啦。哎呀，嚟咁樣嚇，嗱我唔可以話即係俾你同你即係俾你阿哥同嗰個黃院長咁樣再胡作非為㗎嚇。你依家咁樣你嗱臨將你阿哥嘅電話俾到我要打電話俾你阿哥。阿目前啊，你莫急住先啦，我怕你同佢打電話係陌生電話，佢唔接㗎。因為咁啦，我用另一部手機，我打俾佢啦，好唔好？咁你開免提好冇？等我哋聽一下，好冇？我而家打俾佢。喂，阿哥啊，喂，你到邊度啊？我喺療養院等緊你啊，你喺邊度啊？而家細佬啊，我而家就到噶啦，我就喺路上，你再等我一陣啦。阿哥啊，嗱，而家黃院長啊，將一個嚟調理嘅姓趙嘅女人接走咗啊！就算你點樣啊，你都唔可以咁樣做啊！你唔得忘記咗老豆老母曾經交代過㗎，叫我哋多啲幫助嗰啲需要幫助嘅人啊！你而家學業有成，又係中科院唯一一個最後生嘅科研人員，你